讀熱點話題，解最新動態。呢度係讀解美國頭條，我係馬燕林。下面請睇詳細報道。參議院7日就一項邊境同埋軍援法案進行程序性投票，最終50票反對，49票贊成。據悉，呢一項1180億美元嘅法案將美國對烏克蘭同埋以色列嘅援助同解決國內邊境問題嘅措施綁定，喺兩黨內引發分歧。參議院嘅共和黨人大多都投咗反對票，參議院多數黨領袖舒默跟住落嚟將會就該法案嘅對外援助部分進行第二次投票。拜登總統7日下午到訪紐約曼克頓舉行多場嘅競選活動。拜登嘅到訪引發咗紐約市區交通擁堵同埋幾場支持巴勒斯坦嘅抗議活動。紐約警方不得不喺街道兩邊維持秩序，控制示威人群。約有60人喺拜登競選活動現場附近被警方帶走，可能仲有人會被起訴。負責特朗普誹謗案嘅聯邦法官劉易斯卡普蘭7日表示，佢拒絕咗特朗普律師阿麗娜巴克申請中期審判無效嘅請求。先前嘅審判令到前總統特朗普需要賠償作家卡羅爾8300萬美元。據悉，卡羅爾曾經多次喺審判中批評哈巴嘅能力，甚至有一次卡普蘭當住陪審團嘅面威脅巴哈話，如果佢唔收聲就會將佢關入監獄。財政部金融犯罪執法網絡7日提出咗一項規定，要求房地產專業人員向該機構報告法人實體、信託公司同埋空殼公司非融資購買住宅房地產嘅資訊。呢個係為咗打擊透過全美金融體系洗錢同埋轉移黑錢嘅活動。一架載有5名士兵嘅海軍陸戰隊直升機7日喺加州聖地亞哥郊外嘅山區墜毀。據悉，出事嘅飛機名為 CH-53E 超級種馬直升機，係軍方最大嘅直升機，設計用於喺惡劣嘅條件下飛行。然而，由於一場歷史性嘅風暴喺加州上空帶嚟咗大雪同埋創紀錄嘅降雨，呢一架直升機失蹤。雖然救援人員已經喺山區附近發現咗墜機嘅飛機，但係雨雪天氣為搜救帶嚟困難。以上就係今日嘅節目全部內容，感謝收聽同觀看，同時記得訂閱美國中文廣播電視甲 TV 頻道，獲得更多嘅精彩內容同埋最新消息。我哋下次再見。